早晨啊，各位，咁啊，又係我出嚟行街嘅時候咧。早幾日睇咗篇 IG 文章，講得非常之好嘅，話你 writing 想攞5星咧，其實好簡單，你唔使英文好好嘅，你只要符合佢 marking scheme， 即係用一啲比較 advanced 嘅 vocabulary， 即係深字啊，同埋咧就寫一啲複句，即係 complex sentences， 咁就搞掂啦，內容唔使好精彩嘅。咁其實作為一個學語言嘅人咧，我覺得最尾嗰句咧，內容唔使好精彩，就有啲諷刺嘅。即係如果你要寫文好叻，攞到5星，咁但係竟然內容唔使好精彩喎。因為我成日同啲學生講咧，其實你攞咗5星就唔代表你英文真係叻，都代表你識考試嘅。我成日都會留意下，即係呢一期咧有啲乜嘢值得我哋關注嘅題目。譬如我哋之前講過呢個 humanoids 啦，人形機械人。咁其實咧就唔係淨係人形機械人一樣嘢噶嘛，仲有啲乜嘢啊？我見到近排都有啲網絡文章，譬如 CNN 啊、BBC 啊，或者其他嘅 news houses 都有講一樣嘢叫做 vertical drama 啊，或者就叫做mini drama， 即係嗰啲打直嗰啲咧，所以佢叫 vertical 咯，打直嘅 screen 方便你 IG 啊、受控 show 啊 po 出嚟咧，就俾大家睇分零鐘啊，或者最多幾分鐘啊，每次一集係咁多嘅啫。咁我揾咗一篇文章，咁寫得幾好㗎。咁你可以了解下呢啲咁嘅最新潮流嘅物品啦嚇，或者一啲即係趨勢啊咁就學習下啲用字。但係最重要咧就一箭雙雕啦。咁我就整咗幾句，咁就愛嚟做呢個 participle phrase 嘅 sentences。你要將中間一啲句子原本佢唔係用 participle phrase 寫嘅，咁但係依家你要將佢 paraphrase 成為一個 participle phrase 嘅 sentence。當然又係 one page 有答案啦。咁啊，記住啊，你唔好淨係做咗嗰啲 participle phrase sentence 嘅 rewriting 就算數，你要睇翻嗰個文章。咁喺睇完嗰一版嘅文章之後咧，我希望你可以即係知道下啲大潮流咯。AI 嗰啲，我哋就一定要睇㗎啦。呢個陳草流流咁鬼多車㗎喂。咁啊，但係唔好淨係睇 AI 同埋機械人啊，要留意下其他。咁你如果唔知道自己應該留意下其他啲乜嘢潮流啊，又或者即係時事新聞啊，唔緊要，咁你繼續 follow 我咯，咁我會留意噶嘛。今日早咗少少出嚟，依家咧就其實未到6點，不過我好中意自己一個人晨早流流出嚟行下，咁個心情好平靜，靈魂得以沉澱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好舒服啊，節奏都自然慢咗，大家都好似係沉睡中咁樣。再見。喂，等陣，唔記得俾 QR code 你 download 今日份 handout 喺呢度。